係咁啊，係就阿 Pauline 就話啦，就你哋就咁認真，就我會要佢退網，咁啊大家就不用就再估啦。就我講咁多嘢咧，就鬼記得咩？咦嗱，你而家咁樣講就好似有啲奇怪喎，阿 Pauline 係嘛？你突然間講呢啲嘢好似有啲奇怪喎。係咁啊，Pauline就話啦，咁啊15少就我點知就個孫就寫乜鬼啫？寫乜鬼就細紮咁樣喎嗱。而家就有問題啦，嗱，即係你如果一路你係都仲係話緊自己 Pauline 咧，咁就冇問題。而家無端咧，你又認咗咩喎？你係阿婆婆喎，嗱咁就阿嫲嫲喎，咁就有問題啦。咁就即係咁啊嗱，咁係咪即係你係嫲嫲咧？你一早就一路都喺度扮緊 Pauline 咧，定抑話你阿嫲嫲嘅身份都係假嘅咧？咁就咁就好有問題啦。咁啊即係啦，咁啊即係阿嫲嫲就半夜同我講係嘛，今個禮拜有菠蘿包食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阿嫲嫲半夜就同我講就話，有菠蘿包食咁啊嘛，今個禮拜有菠蘿包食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就而我就係同阿嫲嫲就傾咗咩啦，傾咗唔緊要啦。一個禮拜計啦。如果嗰個係 Pauline嫲嫲嘅，佢亦都冇傷害性，冇係啦嗱，咁啊如果係 Pauline 嫲嫲嫲都好嘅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完啦，係啦，完啦，咁啊呢集就冷靜下先。係啦，呢集完啦，我都要沉澱下啦，係啦，呢集完啦，我都要沉澱下。